油位 sensor， 咁啊其實通常呢啲 sensor 就好簡單嘅啫，咁啊一係通一係唔通，咁一通咧就會着燈咁解啦。而家咧佢唔通，所以就會着緊黃燈。咁咧當呢個一反轉咧，個浮波跌咗落嚟咧，佢就會通。嗱，咁佢就會熄，咁佢就會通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所以咧，將呢兩個咧 pair 埋去關燈就會熄㗎啦。呢啲咧最好用咧就係攞個萬字夾啦。一邊長一邊短咁啊剪齊佢先。都係長啊！咁啊剪短咗，柴落去，咪包膠布，咁啊塞翻落個窿度，搞掂。咁啊尋日試完車翻嚟，咁啊 check 有冇漏油嗰啲啊？有冇漏油漏水啊？嗰啲水喉啊，咁啊完全正常。咁啊試完車底油啦，冇問題。咁咧水箱水面頭如果有幾滴油咧，有時都正常嘅。整車嗰時有少少油，咁正常浮咗出嚟之後就幾日啦，幾次就冇啦。再睇下後邊嗰啲有冇漏油，側邊後邊有冇漏油，有冇漏油漏水。好啦，而家可以着車啦。嗱，嗰盞黃燈咧仍然係着嘅，咁咧點樣熄咗佢咧？因為呢盞黃燈咧，佢唔係話一冇油啊着，一入翻油啊熄嘅，要3次撻車先至熄嘅。咁如果我想即刻熄咗佢咧，就係咁啦，擰3下匙，2、3，第4下咧佢就熄咗噶啦，咁咧可以撻車噶啦。咁咧，但係你唔理佢咧，你其實平時咁樣行咧，咁佢又係着佢3次車咧，佢就會熄咗佢噶啦。咁就如果，所以咧呢盞燈咧，因為咧1次半次嘅唔夠油咧，佢唔敢肯定你係咪真係唔夠油啊。所以咧佢係要你撻3次車，長時間冇油，佢先至會長着呢盞黃燈。咁所以呢盞黃燈如果係長着先至係有問題嘅。你而家譬如熄咗啊。咁啊行可能10零20公里咧，佢冇着先至係正常，有着就即係仍然係唔夠油。